各位早晨。今日咩環境啊？我喺邊度啊？俾大家睇睇啦。我喺隻船上邊，喺一隻23英尺船嘅裏邊。咁呢隻船仔好企理，好靚仔啊！呢隻就波蘭叫做 Polka。OK， 今日我唔係介紹船，下一套片我就要介紹船。呢隻船嘅資料俾你睇一睇。咁今日我介紹咩咧？你見到嘛？係我最新代理嘅手提冷氣機。咁咧專業咧就係俾呢啲咁小型嘅船，裝唔到發電機嘅船係用嘅。咁好簡單嘅啫，你睇下，好簡單嘅啫嚇。咁大家都睇得好清楚喺度啦。咁我哋呢個出風口喺呢度。咁呢個角度咧，隨你擺嘅，隨你擺嘅。咁咧就呢個電池可以運行大概係5個鐘，或者你可以直接插落你嘅船嘅電裏邊，開咗機，開咗船之後咁咧就唔會扯乾你嘅電池。咁呢個咧就係好實用嘅嘢。當然啦，你唔可以令到佢覺得呢個等於一個普通電視機咁馬力咁大，因為佢只係輔助性質，因為始終佢嘅體積係咁細。呢個已經係 Zero Business 嘅第2代，變咗咧佢嘅效能已經係同埋佢耗電率啊，完全係改變咗，係相當之好嘅產品嚟嘅。咁而家美國就好熱賣。咁咧，如果你哋訂貨，而家係第一手貨訂晒啦已經嚇，咁你要睇第二手貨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段片，或者去上網搜尋呢個產品嘅資料，隨便可以睇到。咁咧有需要嘅揾我買 ，OK， 俾我賺翻少少零用錢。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